video 啊。OK，Hello，我哋今日送電二包炸電Volvo SQ10T8，前面調架炸電叉係入色入金膚。Hello，大家好。大家好。調架一叉咗未咯？這唔錯啦。啊？創業者嘅Continental brand 哦，啲成乜咧？日本嘅T8。哦，OK 哦。今日我哋試一同嘅係咪 launch 查落嘅啦？so called 嘅啲 call media first review。今日係embargo 店咧。embargo 店咧 ，so 唔做定講很多。講定，因為我過去 embargo 張播上 YouTube 咧。反正要唔同。唔錯啦，我中意佢嘅舒服嘅suspension 嘅 setup。suspension 舒服哦。舒服。係要乜雞啊？係覺得嘅 engine 順冇？唔錯咯，因為立要掟，係天天炸，好似見啦230隻啫。嗰啲後舒服，唔錯。中3萬2次嘅半啊？冇啦，230一下子啫，係usually都係炸220啊，咁啫。有就係馬來西亞路水啊嘛。係啱。應該馬達都唔夠坦克話啦，係嘛？好難講啊！好難講哦，咪搞笑哦，見到炸120後啦。佢再 KK 啊，什麼馬達都係蝕騰手一下夠啊！係咯。有啲菜二包啦，二包啲小話而家係講廣東話嘅。廣東話。見到菜 Hillboy 係冇，我覺得要稍稍吵嘅吵。要稍稍吵。你幾舒服啦，但係要稍稍吵。road noise 啊！road noise。road noise 咧，我覺得 Mercedes E350E 比較好。230啊，隔音啊，隔音靚啊。係幾隔音啊！但係舒服一堂都差唔多啦。但係我都唔中意係冇，佢 Hillboy 有件乜，佢一隻 aircon 啊 ，Hillboy aircon 啊，佢冇幾多自己 control 喎。呢冇 control 喎。哦。那啲冷氣叫冇？叫冷啦，但係冇 Hillboy 冇 control 就咁爽咯，變去。下自動去call 嘅driver 前面。係咯。佢講你同佢講調價，幫佢搞一冷氣機。要50搞起哦，要 touch screen 咧哦，看會但係嘅 touch screen 長廿會但係 touch screen 23廿會要調。一隻 dual zone 嘅 dual zone 咧，然後太細風就長廿會。但係見啊，一隻石乜係嘛，好多晒骨 zone 來嘅喎。係喎，唔錯啦，見得靚喎。OK 啦，so 講到見啦啦唔錯啦。OK 啦 ，so 遲下我係放英文嘅 video，so until the next video，thanks for watching，bye for now。